即後面嘅形落嚟。OK，呢個咧係側身型嘅。OK，咁佢直件咧，你見到好明顯啊！佢直件咧，呢個我哋嗰個盤骨啊，高低一摸就同嗰度就相長短腳嘅。呢個盤骨啊，盤骨呢個盤骨。腰咁啊，個盤骨跟呢個盤骨高低嘅咧，即係一邊高一邊低咧，佢隻腳嘅自然嘅一定長一隻短，一隻短咧高嗰邊咧一定咧，通常高嗰邊咧呢度啊，人就係墜落去行路，一定係墜落去短嗰邊。咁佢去到短嗰邊咧，佢短嗰邊縮咗落去嗰邊咧，就通常嗰邊疼痛。OK， 壓住咗呢邊嘅有咩腰方肌嘅。即係呢邊嘅髖關節會受壓比較多，所以受呢邊痛。OK， 即係佢一定係同一邊痛。咁呢個第一，呢個第二椎咧，好明顯呢個第四、第三椎呢個叫做後脱位，成個骨正常你見啦，佢咁樣嘅。呢個縮咗落去。叫做後脱。我哋有分4度，多過25%，呢個2度㗎啦已經，2度。